一到夏天咧，出汗就開始多噶啦。我哋咧一定要飲多啲胡椒豬肚雞湯。好多人覺得做法複雜啦，豬肚咧好難洗嘅。今日咧，我就將清洗嘅竅門啦，同埋呢個奶白湯嘅秘訣咧，全部分享俾大家。啖湯飲起身咧，又鮮又香，營養豐富，屋企嘅老人家小朋友都好中意食㗎。好多街坊話咧，自己喺屋企洗豬肚啊，好麻煩嘅。其實咧，只要掌握幾個小技巧啊，幾分鐘就可以洗得好乾淨噶啦。我哋先將豬肚咧反轉過嚟先，佢入邊呢層啊，嗰啲肥油咧，將佢剪咗。呢度咧，我哋一定要剪乾淨少少啊！你唔剪乾淨啲油脂咧，陣間佢煲出嚟嘅豬肚湯啊，好肥膩，好難飲嘅。我哋可以加翻啲鹽啦、麵粉、1羹白醋，用手咧反覆咁搓搓佢，好似洗衫咁樣。跟住咧，再用清水啊洗多佢幾次，大家睇下，洗得好乾淨噶啦。重點嚟啦，想要呢個豬肚雞咧好飲得嚟咧又夠味咧，白胡椒就好緊要噶啦。第一個，我哋咧要用海南嘅白胡椒啊，佢係可以增香提味同埋去腥嘅，啖湯飲起身咧順口好多嘅。咁白胡椒咧，佢係可以暖胃去濕嘅，飲完之後咧成個人舒服好多嘅。我哋喺鑊入邊咧加翻一紮海南白胡椒，先用細火慢慢咁炒到佢發黃先，已經聞到香味噶啦。呢度我哋記得啦，千祈唔好開太大火去炒啊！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啖湯飲起身咧，佢就會甩噶啦，一啲都唔好飲嘅。跟住咧，再將佢攞翻出嚟，將佢拍碎，咁樣咧佢就容易出味好多噶啦，香好多噶啖湯。跟住我哋喺個雞肚入邊咧加翻啲胡椒粉，再成隻雞啊塞入豬肚入邊，再揾條乾淨啲嘅棉繩啦，將個豬肚口咧綁實少少，防止佢散開。綁好之後咧，再凍水落鑊，加翻啲薑蔥啦，整翻少少高度嘅白酒，開大火咧灼佢5分鐘先，充分咁去咗啲血水啊，同埋嗰啲腥味。焯好水之後咧，就可以撈翻出嚟啦，再放入熱水盆入邊，咁啊再將黃色呢層膜咧將佢刮乾淨、洗乾淨。洗好之後，再將呢個豬肚雞放入砂煲入邊。呢度我哋要注意啦，一定要加滾水入去，唔好加凍水啊！咁樣啲湯嘅顏色咧先會更加之奶白。跟住加翻幾片生薑、少少胡椒、少少黨參，再加翻啲紅棗。我哋先開大火，將啲湯煮滾先，再轉翻中細火，慢慢咁煲佢40分鐘。各位街坊，小楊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嘅，大家咧跟住視頻嚟做啊就可以學識噶啦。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鼓勵一下咧，唔該晒大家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啲豬肚湯咧差唔多煲好啦，大家睇下嗰啲湯咧，哇白到咧好似牛奶咁濃郁嘅，睇到都流晒口水啊！我哋先將豬肚雞咧成隻撈出嚟先，再將豬肚啊切成一嚿嚿，雞肉咧都斬成一嚿嚿。切好之後咧，全部倒翻入砂煲入邊，咁嗰啲原湯咧都唔好浪費啦，倒埋入去，跟住咧再加少少鹽調下味，再冚翻個蓋，轉翻細火咧，慢慢咁煮佢10分鐘，會入味好多嘅。出鑊之前咧，揼翻一紮杞子，咁樣一碗好飲又暖胃嘅胡椒豬肚雞湯就搞掂啦。嗱，全部都係真材實料啦，自己喺屋企整咧乾淨衛生，一啲添加都冇嘅，飲起身咧健康放心好多。尤其是咧夏天成日出汗啊，呢個豬肚雞湯咧一定要煲多啲嚟飲啦，一家大細都好啱飲嘅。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幫小楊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